手指試啊，同你講。指唔得咩？有乜問題啊？手指搭 lift 要收3蚊，仲大聲兇人。掂到你啊！哥哥仔，你又唔係保安，連抹水話咁惡嘅？話說呢度係好多外傭鋪嘅銅鑼灣中心，星期日啲姐姐最中意嚟呢度 shop 下平噶啦。但係業主黃小姐有嘢睇唔過眼啊！啲姐姐成日俾佢哋無故咁樣搜嗰啲袋啊，成啊，同埋有陣時係選擇性，佢哋係會唔俾佢哋上。就算俾姐姐上樓搭 lift 都要收3蚊，見你係香港人就唔收，見唔見即刻同大家直擊啦！你哋要俾錢咩？係啊。哦，俾班姐姐踢爆咗，個唔知乜水嘅阿叔就發老脾啦！警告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唔係香港人唔使俾啊！頭先佢講嗰句説話，香港人就唔使俾，你話係唔係㗎？你乜手指試啊，同你講。指唔得咩？有乜問題啊？手指有乜問題先？點樣啊？掂到你啊？唔係啊嘛！喂，不過保安員出賣咗你啦，聽多次啦！唔係啊嘛！佢哋仲衰到封埋條後樓梯，動2個實招唔俾上添，仲係咁兇鬼我哋。玩嘢靚仔，點樣啊？你冇玩嘢啊？你想做咩？你而家咪禁錮緊我啊？我禁錮緊咩啊？你企喺度，我都可以企喺度。我點樣禁錮你啊？做保安做到你咁惡嘅，俾佢哋手袋嘅外傭蝕晒底啦！任何地方都唔會守噶，僱員僱主我都唔守得個手袋噶。唯一你又話你真係有合理嘅懷疑時候，咪叫警方幫手咯。大廈法團就話訪客搭 lift 要收3蚊，記者唔使係睇漏咗，又話手袋係因為之前有人開無牌食物工場同賣私煙，乜呢啲唔係警察做嘅咩？平機會話會調查噶啦，如果件事係堅嘅，有可能犯法噶。